咁啊，首先係狄志遠議員。多謝主席。我相信有呢個網站係有佢嘅正面作用啦。咁呢度我想提3點意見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 update 嗰個時限性咧係咪做得好足啊？特別係一啲緊急嗰啲咧，譬如暫託服務，突然間我聽日要揾個暫託服務，咁如果啲嘢唔 update 咧，咁變咗我以為有喎，去到之後然後又冇咗呢個。我諗呢個 update 係一個幾重要一個部分啦，特別係啲緊急性服務。第二部分咧，就而家我哋已經有個24小時嘅熱線啦。咁兩個平台咧，一個在線，一個就喺電話線啦。咁兩個有啲重複嘅功能喺裏邊嘅。我希望兩者之間協作得比較好啲嚇，同埋咧一致性啦。唔好我哋打電話去嗰度咧就話教我咁樣做，上網咧又教我咁樣做。呢方面兩個機構希望一致性啊，同埋個協作咧係加強嗰個即係效果出嚟。咁第三樣嘢我唔知咧冇講咧，就係少數族裔嗰方面嘅照顧係點樣啦？係無論語言啦、文化啦咁。咁啊，主席，但係咧係好，但係咪真係我哋最急嘅部分咧？嗱，我自己認為即係高危家庭咧譬如話以老護老啊、以老護殘啊、以殘護老啊、以殘護殘咧，我估計大部分嘅家庭咧都唔識得或者唔利用到呢一個網上嘅，但係佢係最高危嘅一族。嗱，我睇翻過往2年咧，差唔多有20宗嘅個案咧。我睇翻個案嘅背景咧，如果擺個網上嘅服務落嚟咧，係咪幫到佢咧？我幾大懷疑嘅，因為佢哋又冇嘅條件啦、能力啦、知識咧，係處理呢一個嘅網上嘅一個資訊同埋求助咧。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未夠，反而就話趁呢個機會咧，我都希望問問政府咧，我覺得外展服務先最重要，對呢啲高危家庭，譬如你要落到區。上到門啊嘛！據我所知咧，房協房委咧，其實咧佢居住名單咧有晒呢啲咧獨居啊、殘疾人士啊、啲高危家庭嘅名單。咁究竟我哋有冇一個安全網啊？能夠建立安全網嗱，除咗呢個上網啦，你嘅安全網係有機制地咧，有機器有機動性地咧，係去幫到接觸到佢哋，介紹呢啲服務，同埋幫助佢引用呢啲服務噶嘛。咁再加上而家又話主席你都知啦嚇，關愛隊。關愛隊其中一個功能就係照顧個社區嘛，啲高危家庭應該係我哋首要照顧嘅朋友。我就想問政府，究竟現有嘅系統、現有機制，可唔可以結成一個安全網，從而咧令到呢啲高危家庭咧係馬上咧係得到一啲嘅幫助，唔好咧將事情發生慘劇之後咧，我哋先知道件事咯，主席。係，有請政府部門代表。主席，有一啲關於個網站嘅細節問題，應該請助理處長同埋方博士去解答。但係整體嗰個嘅，啱啱狄議員講到一個，例如少數族裔咧，咁我哋都係請佢哋解答。一啲高危嘅啲家庭咧，其實佢哋應該會更加係我哋唔係期望係用網站嘅，我哋期望係我哋個熱線咧去回應，因為我哋都唔但係我哋要知道照顧者嘅需求咧係好多花門，好多五花八門嘅，有啲係可能係希望係一啲自己去嘗試揾啲方法或者知識，咁呢個網站會幫到佢，都冇可能靠把口去教佢。咁呢個就係網站去發揮個特點。但係有啲係好急住要去揾幫忙咧，就會係透過熱線嗰邊咧，去俾啲最確切嘅一啲嘅回應俾佢哋。例如我哋一啲日間或者係你住宿嘅一啲暫託咧，其實我哋喺熱線裡面都而家都有一啲收到嘅，但係個比例唔高。咁我哋過去嗰6日收到1189宗嘅一啲求助，咁我哋收到希望有一啲日間暫託咧係有6宗。然後跟住一啲住宿暫託咧有22宗，咁所以比例當然呢個我哋仲要多啲時間去深化，令市民知道我可以透過呢條熱線去揾呢啲咁嘅服務，去幫佢轉達直情揾到佢宿位，呢個係需要嘅，主要希望俾多啲時間我哋。咁所以咧呢個咧係我哋會希望慢慢會開咗，即係慢慢暫託。咁所以網站係同埋熱線係兩個互相去配搭去做嘅。咁關於啲其他啲資料請在主任或者係請方博士去解答。主席，我想追問少少關於外展服務有冇加強咗？外展服務都係透過我哋熱線嗰邊，係東華三院有一個外展嘅隊伍嘅，咁所以佢哋日後當然佢哋會社工睇下佢有需要先至去處理啦。
咁就住嗰個即係資訊網站嗰度咧，咁都多謝即係狄議員嗰個提議啦。咁其實頭先都講咗，其實同熱線呢嗰個聯繫咧，我哋都一直好緊密嘅。而當中咧，如果真係急嘅話咧，其實喺呢個網站裏面咧，佢去翻嗰個熱線，其實一樣都係東華三院嗰個熱線。至於頭先講咧，就話如果即係需要一啲緊急嘅資料，譬如話頭先講一啲暫託或者緊急住宿嘅服務咁樣，咁我哋要留意翻其實嗰個即係個 updating 嗰個更新會係點啦。咁其實咧喺呢一度講嗰個即係暫託服務，除咗係有一個資訊俾到咧，其實都係會直接轉翻去我哋即係可以去睇翻有啲咩嘅暫託服務咧嗰個網站裡面嘅咁。咁至於頭先有提到咧話少數族裔嘅語言，其實咧可能冇特別係咪冇遷就到咧咁啊？咁而家咧的確只係得繁體、簡體同埋英文咁啊。咁但係我哋逐步咁樣去做啦。咁都多謝呢一個意見。方博士有冇？唔該曬。我諗補充咧一兩句啦，就係其實我哋同嗰個hotline 咧，其實嗰個合作係好緊密嘅。即係我哋本身應該由一開始諗住建構有呢兩個服務咧，我哋已經一路開始溝通緊，亦都即係開過好多唔同嘅會。咁本身嚟講咧，就係我哋預計其實而我哋11月開展咗之後呢，其實開拉嘅同事呢係會開住我哋呢個網頁呢，係一路去提供一啲資訊嘅。其實即係因為我估議員都要明白，就係其實 hotline 嘅同事，即係嗰啲社工同事呢，亦都冇可能咩都知嘅。所以其實佢哋預計就係其實係我哋有咗個網頁呢，其實係提供到一啲資訊俾佢哋，等變咗啲人打嚟嘅時候可以即時會即係可以揾到相關嘅資訊啦咁樣樣。咁而另外其實我哋都傾咗一個即係協作嘅一啲渠道㗎啦，就係譬如話喺 hotline 裏邊，其實佢哋即係嗰啲即係照顧者打到嚟，佢問到嘅一啲咩問題呢？其實 hotline 係會集低就俾翻 feedback 俾我哋，即係可能有機會係照顧者問到嘅嘢係我哋未 cover 到嘅，我哋就會透過呢個方式咧，就即係去完善翻一啲即係可能我哋之前遺漏咗嘅內容，就希望可以持續好似一個 cycle 咁樣樣。hotline 係對外嘅門口，佢不斷地去收最新嘅知識，知道照顧者要啲乜，咁佢哋收到嘅料咧就俾翻我哋就喺後邊去補強咁樣樣咯。多謝主席嗰1分鐘啊，咁就有2個補充啦。第一樣嘢咧就係照顧者嘅理解。咁喺政府嚟講，頭先講咗啦，長者啦、殘疾人士啦、精神病患者啦。但係一般市民嚟講，我自己作為一個照顧者嘅理解咧，就係我有個小朋友係 SEN 嘅，我有一個長期病患者嘅家人嘅，甚至我有一個臨終嘅一個病人屋企咧。我作為一個照顧者，我點樣幫助佢？會揾你哋嘅。咁呢啲咧，我唔知啲照顧嘅服務有冇對應得到啦。如果冇嗰陣時，人哋會好失望就原來你都唔係幫到我作為一個照顧者。第一，第二咧，頭先我哋都成日追問嗰個外展服務，因為而家呢咧真係好被動式嘅，即係我識得上網，我識得打電話，我咪嚟咯。好啦，我打咗嚟，我有需要你哋咪外展俾我咯。而家我哋講緊一啲咧高危嘅家庭咧，佢未必識得上網或者唔知道點樣打電話。咁嘅情況之下，我哋要去到個區，上到佢門口啊嘛。我就希望政府咧能夠建立呢種嘅保護網，包括你有足夠嘅登記，知道邊啲係高危嘅家庭。第二，我哋定期咧透過系統裏邊咧去接觸佢哋，而等到佢哋咧係識得善用服務。咁我係想補充呢2點，主席。下一位係狄志遠議員。多謝主席。我今日落樓下嘅時候咧，咁啊見到我個看更咧有一個新嘅面孔。即係我棟樓咧就差唔多1個月有換2-3個看更咧，都好自然嘅事㗎啦啊！因為大家都知道而家難請人啦，同埋看更工作都唔持久嘅。咁所以即係定時有啲議員講咧，就話作為看更又好，物管嘅成員都好咧，你作一個好多個期望係喺方面保護我哋嘅照顧者咧，我覺得呢個係我哋一廂情願嘅諗法咯。咁但係你問我咧，就係每個人咧都有嗰個作為照顧者、關心照顧者角色嘅，特別係政府啦、NGO。商界都好㗎，商界有冇做一啲照顧者友善嘅計劃呢？地區嘅團體啦、物管人員啦、鄰居啦，甚至家人。而家個問題呢，你唔好俾一點我哋就話有物管嗰啲人呢係有啲嘅訓練，然後做啲關心嘅工作。我希望政府係將頭先唔同嘅持份者呢係建立成一個有機嘅保護網，係可以呢係接觸到嗰啲嘅高危嘅家庭，咁先有意思嘅。如果唔你話咧，今日有個網，咁第二日又話有呢啲嘅即係物管嘅人
咁跟住過幾日又有不幸嘅事件發生，咁即係話我哋而家嘅系統唔能夠好好地建立一個安全網咧，保護我哋高危嘅家庭。我覺得呢個要編織嘅，編織咗之後做3樣嘢：第一，你接觸到佢先；第二，你表示關心；第三，你係要幫到佢手。嗱，如果你有個咁嘅安全網、保護網，而做到頭先3樣嘢咧，我覺得係可以大大防止到咧，又係有慘劇發生。但係我哋唔希望淨係睇到話我呢樣又做緊，呢樣做緊，而做緊嘅嘢咧，我成日覺得都當中咧係有不足嘅地方。但係將不足嘅地方結合埋一齊嗰時係有機定運作咧，我相信先係真正幫到我哋嘅照顧者咯。好，政府部門代表有冇回應？主席，我哋職網嘅工作咧係不嬲做緊嘅。咁我哋都唔止係勞福局會做，都唔止社署會做，我哋都會透過一齊同埋民政嚟我哋揾一齊同關愛隊一齊去委託佢哋去做嘢，都係我哋跨局嘅工作。咁當然我哋都希望更加多嘅唔同嘅政府部門同埋業界咧一齊去幫手。咁所以我諗呢個業物管都係其中一範係會俾我哋係多啲，因為佢哋會更加多接觸到更加多人群。咁但係我哋呢個嘅培訓，我諗係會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多啲去參加。咁可以我哋培訓冇話限邊啲嘅。咁甚至可能如果啱啱講到可能商界可能超市啊姐係咪有可能得咧？呢個都冇話一定唔得。咁所以我諗都係希望大家多個眼多懷疑有原來有呢個嘅即係有一個嘅一個察覺到嘅一個嘅人咧，咁就可以容易啲係察覺到有需要嘅人咧，咁就可以更加多容易俾到佢哋嘅需求俾到佢哋。主席，我想跟進下咧。當然我歡迎頭先副局長個講法，各方部門大家係合作當中。咁但係當然我建議就係嗰個安全網應該係更加廣闊一啲。咁既然係做緊樣嘢咧，我都希望政府能唔能夠可以有份文件話俾我聽，究竟而家部門之間協作而建立一種嘅安全網係點樣嘅？當中有冇漏洞咧？因為而家我見到真係有啲漏網之魚，因為好多人咧都未得到一個好嘅照顧。咁可唔可以你話俾我哋聽，你究竟你哋編織緊個安全網係點樣結構而成？大家分工係點樣？除咗部門之外 ，NGO 啦、商界啦或者其他嘅系統，不如包括今日嘅即係物管嘅朋友，我想好知道呢個成個保護網係點樣建構而成，同埋係點樣可以俾佢完備地去幫我哋小朋友，幫我哋嘅即係照顧者咧。政府有冇回應？主席，我諗要同秘書處搞㗎，究竟點樣去將呢件事講翻出嚟？我哋再同秘書處搞㗎。多謝主席。哇，唔該。未開始計，而家開始。我諗都係頭先聽到阿江議員咧係有感而發啦，因為我哋今日提嗰2個項目咧，都係一路睇嚟咧，我都感覺到係即係一點一點嘅一啲嘅做法，每件事都係好嘅。但係我講緊，因為而家我哋點解有個小組咧？即係我睇到個社會問題係好嚴峻啦，同埋呢個情況都越嚟越惡劣啦。咁所以我哋希望喺一個全面、有策略性、有計劃性，同埋各個環節咧係有系統去做。我唔想話施政報告嚟緊又話我加2樣嘢，呢樣嘢又係一點一滴係有用嘅，但係就係解決唔到全面嘅問題。主席，我哋呢個小組委員會嘅重點咧就係、好啦，我哋掌握晒咁多之後咧，我哋有一個全盤嘅計劃要求政府去做咧，咁先有意思。我唔係話你嗰個業管會有啲咩改善工作，你個網咧好似我哋今日見有好多改善工作。咁啲高危家庭其實呢啲嚟講都係未必有好到位嘅一啲服務。咁我覺得我哋有服務對象嘅優先次序。我哋有唔同嘅策略針對佢哋，有冇唔同嘅服務，同埋最緊要咧係動員社會嘅力量咧，係幫我哋嘅照顧者。咁我哋都唔係問問題嘅，我即係聽完阿江議員講完之後咧，我有感而發話，我哋嘅角色咧係點樣去發揮呢個我哋希望達到嘅效果咧嚇。多謝主席。